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森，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啱啱睇完《黑豹二》呢個《Wakanda Forever》一啲映後嘅感受。毫無疑問，佢就係完完全全一封對於我哋過身第一代黑豹 Chadwick Boseman 嘅一封悼念書。滿滿嘅情懷，滿滿嘅致敬，喺晒入邊。而另一樣嘢，佢都係講緊咧，今年 Marvel 咧好着重推嘅一個 topic 啦，傳承。唔使我講啦，睇預告都知有第二代黑豹啦，有 Ironheart 啦，呢啲咧顧名思義係傳承翻第一代黑豹啦，同埋 Iron Man 啦，引入更加多嘅 mutants 啦，仲會但係我覺得有少少可能叫做可惜嘅地方啦。就係你用咗咁多嘅筆墨啊，去到描繪呢一個逝世嘅一啲悼念嘅情懷咧，令到我反而覺得佢損失咗一啲你第二集可以講嘅更加多可能性咯。我哋而家可能 assume 一下原本 Chadwick Boseman 係冇過身啦，會唔會個劇情就即刻有啲唔同咧？會唔會我哋打嘅嗰個阿拉莫嘅時候，可能呢2個鐘頭入邊，前半個鐘可能前1個鐘就係介紹佢啲海底城市啊，介紹呢一族啊，介紹咗佢哋啊，同埋就咁因為一啲嘅不和，令到佢切磋咗1個零鐘嘅劇情之後啦，咁後邊嗰個零鐘會唔會有更加多嘅可能性發生呢？會唔會可以喺呢個海底城市真係有個 alliance 去同 Wakanda 去打啲更加外來嘅勢力呢？你而家都見到啦，即係 Chadwick 好明顯係講一啲外國international 嘅一啲嘅爭鬥啦，講緊 Vibranium，我覺得係好大嘅潛力去到發展啊！喺唔同國家咧，佢哋一定係虎視眈眈啊！對於 Vibranium，會唔會後邊嗰個零鐘可以講下一啲唔同國家對於呢個 resource 喺 Wakanda 同埋呢一個海底城市咁虎視眈眈啊！爾虞我詐你爭我鬥嘅一啲劇情咧？再因而去到睇多啲更加唔同嘅打鬥，而唔會就係呢2個零鐘，淨係睇住話 Wakanda 打呢個海底城市咧。因為我作為一個Marvel 咧長期會睇佢哋戲嘅一個 fans 嚟講咧，我只係想睇多啲打鬥嘅，睇得更加多啲嘅引入啦。可能我自己個唔係咁着重你有冇好完全咁樣悼念到阿 Chadwick 本人嘅。而我係想見到有啲更加多成功嘅元素擺喺入邊咯。所以總括而言咧，我覺得都係一個值得睇嘅爆谷戲嚟嘅，因為入邊嘅特效更加係冇得比啦。我睇 IMAX 嘅話，所以呢個就係我覺得美中不足嘅地方咯。今日嘅分享就係咁樣啦，多謝各位。